喂，肥仔，我媽你講過冬至食羊咧，係羊腩煲，皮爽肉滑咁香，一啲餸味都冇，醬香肉香，連啲汁都去撈飯。我頂你個掣啊！我嗰度去骨，嗰啲肉咧剩翻骨喺度，今日我點賣啊？唉，舐咗啊！你整個煲，咁樣無賴嘅大樹。喂，肥仔問你俾錢啊？你叫導演俾啦。可以，同意未？上東羊腩煲，徐家樂整個煲，開煲。樂哥羊腩煲咧，好似我哋日曆咁樣，你邊個時候見到樂哥羊腩煲出嚟，邊就邊個時候冚棉被着長袖衫啦。上年都係呢個時候溫暖咗你哋個冬天啦。抵唔抵死啊你啊？抵唔抵死你啊？咁多嘢，你俾頭痕啊？個肥仔醒目啊，識食啊，清湯羊咪算咯。佢係整個炆羊腩喎，大佬我要備好多料，重新做一次，仲要睇火喺度。你話配料都咁煩啊，睇見都想喊。嗱，一樣樣講啦，炆雙冬羊就定得啦，冬菇、冬筍啊，咁冬菇係乾嘅，咁炆出嚟先香啊。冬筍咧就係筍尖嗰部分，呢叫雙冬啦。無論清湯羊還是係炆羊，竹蔗同馬蹄啊，呢個係少不了的定律。然後咧，廣東三面帽陳皮、老薑。嗱呢個嘢咧，大家可能唔知知唔知咩？就臘頸啦，臘頸係有師公教嘅。如果你炆羊咧，冇攞呢樣嘢咧，你滋味好唔到去邊度？去年嘅椰蘿香，今年整一次。檸檬葉就係香，香得有頭有尾，零舍新奇，同埋啲草本味喎。喺廣東咧，好喜歡咧用蘿蔔枝竹，好炆羊好炆牛都好，離唔開枝竹啊。索翻啲汁，呢汁嚟做乜嘢咧？撈飯撈唔得咁多吧？紅蘿蔔就潤燥，去邊喺度一樣一樣對，少一個都唔好食喎。下邊有8種調料啊，豬油醬、腐乳、花生醬、當歸、南乳、五香粉、片糖，仲有少少我哋嘅桂圓肉。放咗龍蝦肉去酥9%，呢個秘製都係師公教嘅。當歸片啊，哇！一落去成個羊肉煲，香過9條街啊！好 OK，開波。嗱啲羊咧咁彈佢咧，真正令佢啲皮咧更加香啲啊！夠啦 ，OK， 喺條骨罅度落落去，咁樣先起骨先靚嘅噃。好啦，起咗骨之後咧，斬羊腩啊！嗱啲羊腩咧咁樣斬啊！因為啲羊肉咧收縮啊，咁大家啱噶啦，連皮。咁我哋咧有個傳統做法，就係8鑊炒羊。點解咧？兩邊啲頭煎一煎，逼一逼，水分油去一部分，冇咁酥，羊肉香啲。講真佢咧，呢做法唔係好厲害啊，係非常厲害嘅。放啲酒落去咧，爆爆羊咧，香啲啊！佢酒燒完之後咧，留低就香啦。就爆咗洗乾淨鑊啊，俾少油，嗱放啲薑落先。呢個臘頸咧洗咗之後咧，對落去爆爆佢，啲臘鴨油出咗嚟，香好多。乾冬菇倒落去爆爆佢啊！我爆開之後咧，呢個時候落醬啦，柱侯醬啦、腐乳啦、南乳啦、花生醬啦、少少五香粉啦，放埋片糖落去啦，炒一炒佢。好啦，呢個時間咧，倒啲羊肉落去啦，兜兜佢啊，過過啲香味先，跟住放啲酒落去喎。我事先咧就攞羊骨嚟起湯噶啦，炆嘢咧一嚟浸過面，落咗陳皮落去，然後咧竹蔗、馬蹄、當歸落去啊，有啲叫圓肉啊，鹽係百味之首，放少鹽咧有底味，放兩匙羹生抽落去啊。好啦，個時間咧記住啊嗱，冬筍可以放落去啦，冬筍啊，罐頭筍嚟嘅，清水滾去10分鐘，冇咗啲灰味，放落去啦。嗱呢個師公俾嘅椰蘿香。一放落檸檬葉落去，成個羊肉嘅靈魂出晒嚟。好啦，最後咧倒埋啲紅蘿蔔落去，聽燜嚟啊！中小火慢慢燜，燜去35分鐘。好啦，燜35分鐘啊！我睇啲汁咧差唔多收到咁上下啦。嗱，啲枝竹啊，我哋咧而家出面賣咧都冇鮮噶，都係乾噶啦。我哋先攞翻嚟咧，攞油酒浸佢，再攞熱水浸翻佢，浸佢10分鐘得啦。放埋落去啊！枝竹咧最尾放，跟住索味啊！嗱，我哋咧燒隻煲啊！呢啲咧就係落嗰個心水，呢叫炸老薑，我哋叫啊，放喺煲底啊，成個聞到香噴噴，就係呢個味啦。好啦，將啲羊腩倒落我哋啊，然後咧再放啲青蒜啊。好啦，食羊腩咧，嗱呢度咧有2樣佐料啊，炭爐開煲羊或者白切羊都好，離唔開腐乳加檸檬葉絲啊。呢件事very good。然後咧，中意食辣嘅朋友嚟啲豆瓣醬。嗱呢個冬至燒起嚟，廣東話有句叫酥酥都係羊肉，爛爛都係絲綢，爛嘅佢都係絲綢。因為絲綢名貴啊嘛，酥嘅都係羊肉，證明羊肉名貴。但係樂哥呢個羊肉冇酥味嘅喎，哇，爽滑甘香，完全同酥味冇關係啊！但係羊肉嘅香味好夠，有啲奶香味。嗱，好似我燜咧，35分鐘完全唔會喺牙齒裏邊停留嘅，一下子就斷啦。
我覺得冬至咧都係團圓嘅日子啊嘛。我覺得屋企咧或者係朋友啦，呢個坐上嚟全部征服晒。佢就以為佢嘅思維，佢就以為佢嘅明星，一家人和和諧諧、暖粒粒，整煲呢啲咁嘅雙冬炆羊，好食嘅。你話跟樂哥學㗎，下陣睇樂哥視頻收藏起身。樂哥喺度恭祝大家咧，家家戶戶和和諧諧，喜氣洋洋。